Hello 姐姐 Hello， ，Hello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蘇百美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今年53歲，好。你喺香港幾多年啊？我而家啱啱6個月，等於自知我喺香港做嘢10年，哦，10年，今次呢個6個月。照顧咩人啊？上次照顧婆婆，照顧婆婆，係婆婆喐唔喐㗎？行唔行路啊？行慢，好慢。好慢，使唔使幫佢沖涼啊？有，仲要做啲乜嘢？就係清潔買餸，幫我睇醫生，幫我睇佢嘅睇醫生，落公園。係食嘢咁咯。婆婆幾多歲啊？上次89歲，哦，好。咁你係咪可以自己去街市買餸啊？可以識煮啲咩啊？蒸魚、炆雞、炆嗰啲枝瓜、乾魚子、製煲湯，我乜嘢都得嘅。哦，咩都得。咁你平時幾多點起身㗎？平時5點半。得你同婆婆兩個啊？係上次兩個。哦，但婆婆89歲，你買餸點樣出去啊？你出咗去，婆婆邊個睇住啊？下邊有佢個仔，因為我哋兩層㗎嘛。哦，樓上樓下。係。好。咁你識唔識煲湯啊？食。我婆婆食咩早餐㗎？平時播嗰啲兩塊咩風爆。咁跟住咧，其他跟住咧，晏晝食飯，得有時朝頭早我哋出去食咗陣，去飲茶咁咯。哦，好啊。夜晚食飯。好啊。咁你驚唔驚貓啊狗啊？狗都驚，貓唔驚。哦，即係貓 OK，狗就唔得啦。唔得，係 OK 啊。好啊 ，OK，唔該，拜拜。拜拜，唔該晒。好。